今700幾隻圈養大熊貓之中，貝貝、瑩瑩家族、佳佳家族嘅成員只有一位，佢就係欣欣。欣欣，雌性，生於1990年，現居墨西哥嘅查普爾特佩克動物園。欣欣嘅父母係佳佳、朵慧。佳佳係1974年贈予英國寄養喺倫敦動物園嘅大熊貓。佳佳仲有一對龍鳳胎，其母係1978年贈予西班牙嘅大熊貓笑笑。龍鳳胎嘅一仔冇成活，成活嘅仔叫做竹林。欣欣嘅外祖父母係1975年贈予墨西哥嘅大熊貓貝貝、瑩瑩。貝貝、瑩瑩喺墨西哥誕下5胎7仔，4仔成活，叫做朵慧、亮亮、秀華、雙雙。欣欣嘅母係親屬同父係親屬都已離世，所以欣欣係貝貝、瑩瑩家族同佳佳家族嘅最後一名成員。欣欣今年35歲，冇仔女，所以佳佳家族同貝貝、瑩瑩家族將會淹沒喺歷史嘅河流裏。